即係我哋有啲人話我哋搬龍門，我唔知我搬過啲咩龍門啊，咁冇所謂啦，你中意講就任你講啊，屌你係咪啫？你唔講你係嘛？咁你有撚嘢講咩？係咪？但係成件事係好清楚噶嘛，我哋梗唔會喺個框架裏邊討論問題啦，嘥氣啦，大佬咁多年來都唔係啦，啱唔啱啊？唔係好似某君話屌你冇撚做立法會議員啦，啊呢度係中華人民共和國香港特別行政區啊，係嘛？咁呢個係一個激進派嘅頭頭嚟嘅喎，屌你咩食屎啦你去，啱唔啱啊？你係揾老襯噶嘛，原來你咁即係人哋睇撚清楚你嘅面目啦嘛。你反對派你激進係一個手段嚟嘅，屌你嗰個屌立法會議席先係目的嚟嘅，係嘛？唔係點去法國啊？屌你個尾真係咪講嘢係嘛？所以時窮節乃現，一少少嘢睇到嘅，所以唔需要恐嚇我嘅，我係唔撚驚你哋嘅，你間屋。而家賣撚咗，有600幾萬擺咗喺個普羅學社有限公司。呢間公司係為咗買呢一個物業俾普羅作永久會址用嘅，係咪？你唔俾翻啲錢我唔緊要，我第日慢慢同你計，天荒地老我同你計，係咪？但係有一啲當時5萬10萬咁嚟夾錢買呢個物業嗰啲人係為咗幫普羅政治學院嘅，你呢啲人你要同佢交代，即係我淨係要求你陳偉業，屌你老味，啱唔啱啊？你可以夾埋老蕭搞鳩我唔緊要，我俾你搞得死就我黃毓民，屌你老味，即係要認罪。你搞我唔撚死就睇下邊撚個死，係嘛？睇下算唔算恐嚇呢個係咪？個道理好清楚嘅，組織呢個普羅學社有限公司買呢個物業，係買呢個物業係為咗俾普羅政治學院用嘅，係咪？你唔撚夠錢，你就係揾阿老蕭，係咪？就係咁撚樣啦。佢要反面嘅時候，而家大股東開股東大會冇撚清盤，喂，呢一個普羅嘅會址賣咗。呢間公司就係冇存在價值，就係要清盤，清完盤就分翻啲錢俾啲小股東或者所有嘅股東。正常嘅做法就係咁。你而家唔要咁樣做唔緊要，你點樣做都得㗎，因為你大啊嘛，你過半數嘛，你咪做咯，係咪？你話邊撚個錢我都俾，係唔撚俾你黃毓民都得，冇問題。你做得出就得㗎啦，我就一定係奉陪。屌你乜件事係攤開嚟俾大家睇嘅啫，我唔等錢使嘅，我係揞撚咗呢啲錢出嚟俾普羅就預咗冇得攞翻嘅，啱唔啱先？你唔好以為我好撚等錢使，係咪先？就係為咗呢一個普羅嘅校址可以永久用嘅啫，就咁撚簡單嘅啫，係咪？你屌你諗乜陳偉業係咪撚嘢人嚟㗎？呢個係咪？係咪？你有責任去解決呢個問題㗎嘛？嗰啲5萬10萬嗰啲，你使唔使俾翻佢1萬2萬嗰啲？你使唔使同佢交代啊？嗰啲係一片即係赤膽忠心，屌你乜為咗支持普羅㗎嘛？去夾錢俾你買呢座樓㗎嘛？屌你老味，你真係有錢大撚晒，你估你真係係咪？唔好恐嚇我啊！我唔會報警㗎。你日日都恐嚇緊我，我都唔會報警㗎。啱唔啱啊？唔好同我講呢啲嘢，係嘛？所以呢咪時窮節乃現咯。喂，我都唔想同你啲人嗌交，你鬧撚咗我7、8個月，我還口2日你就喺度屌你老母喺度發癲，係咪？鬧撚咗我7、8個月啦已經，大大細細係咪？我都唔出聲，淨係講呢間屋我先興嘅啫，唔撚講呢間屋我任鳩你鬧。我話俾你聽啊，你老蕭點撚樣都得，你大撚晒係咪？我真係會驚你，你真係傻閪嚟㗎！我話俾你聽，真係我驚你，你真係屌你食撚咗忽特，你食撚錯藥，你真係係咪？我點會驚你先得㗎？搞咁撚多嘢做咩啫？你分撚翻啲錢俾啲小股東係咪？hold撚住我嚿錢，諗一啲絕世好橋，咁咪得咯？係咪？我咪慢慢同你計數咯，係咪？我好少錢咋，我得30皮，我老婆嗰間有限公司就多啲，佢咪賣撚咗間有限公司俾人咪得咯？咪等個新嘅人嚟同你計數咯。屌你啦！我驚你，你傻傻地嘅你都，我都唔中意同人哋喺呢啲嘅問題度鬥爭，冇撚晒呢啲錢我都冇所謂。但係嗰啲5萬、10萬、1萬嗰啲攞出嚟嗰啲你要同佢交代㗎嘛，係咪？譬如我名下嗰30幾萬，有成21萬係其他人㗎嘛，大佬有成20幾萬係咪啊？我係代佢去管理嘅啫嘛 ，hold 住嘅啫嘛，信託㗎嘛，你都要搞，為咗搞我，屌你老母！你真係打得啊！你蕭若元，屌你老味閪真係啱唔啱啊？如果真係驚你啊，你食撚錯藥食屎啊你去！唔家產仲喺度搞到呢分鐘，你仲有喺度搞你老味乜搞？屌你老味真係，其實蕭若元都算係咁噶啦，
因為佢一以貫之。但係你陳偉業真係人渣嚟噶嘛？呢件事上邊啱唔啱啊？你諗起你自己由頭至尾你搞翻嚟嘅呢間嘢，普羅學社有限公司，你霸住普羅學社個名有撚用咩？你咪去搞課程，你咪去搞人哋識分嘅，你可以魚目混珠咩？你去撐住，哎呀！第日我就用普羅學社個名，屌你咩選舉提名候選人同你魚目混珠，咪搞咯，係咪？驚都未驚過，屌你老味！你金漆招牌，我話咩啊？我驚你做撚埋呢啲小動作。喂，嗰間公司就係為咗買呢個物業嘅，係咪啊？呢個物業賣撚咗，間公司仲有咩存在價值啊？點解唔係清盤分錢啊？開董事會喎，唔撚要等呢個股東大會，股東大會咪即係你話事咯？屌你乜玩呢啲嘢，路人皆見啦！唔好以為好撚得意啦，啱唔啱啊？有天收嘅，我話俾你聽。屌你諗我天實會收你噶啦！如果你咁樣，我點會驚你啫？係咪？你真係放馬過來啦！我忍撚咗你7-8個月，我都與人為善，得寸進尺，步步進逼，係咪啊？屌你係咩？然後嗰啲馬攬腎，左右隔離，屌你係咩？不辨是非，係咪？乜撚嘢人嚟㗎嗰啲？啱唔啱先？係嘛？嗰啲啊，真係好撚垃圾，提佢嘅名我嫌口臭，係咪？但係你陳偉業做撚咗20年議員，係咪？同我咁撚多年黨友，係嘛？風風雨雨，屌你乜咁撚樣做嘢都得嘅，係咪？完全冇交代嘅喎，未同我有任何互動嘅，為撚咗啲間屋賣咗都，你明唔明啊？電話都冇過喎，開會都要去老蕭嗰度開喎，屌你老蕭佢係咩啊？佢又唔係董事，係咪？開緊會嘅時候仲要切咁轉同老蕭報告，老蕭喺出邊，你幾個契弟有落開董事會，跟住就去同佢傾完又入嚟講。乜撚嘢人嚟㗎？呢啲係屌你乜？真係你自己真係冚頭埋牆啦！咁家陣否福啦你，我話俾你聽係嘛？我唔會老土呢個即係蕭若元㗎喎。佢喐我下嘢，我咪喐翻佢一嘢咯。佢喐撚咗我7-8個月係嘛？而家我為間屋整翻佢2句啫嘛，係咪？佢老人家頂唔順，咁咪睇下點咯。但係你陳偉業係咪？你做嘅嘢我從來冇反對過你嘅，咁多年來有社民連到人民力量，你呢一單嘢，屌你乜判撚咗你死刑啦已經，休息一陣。